邊個功能啊？咁佢錄過幾個啊？肯定有啲問題㗎啦。卵少啊，有啲人會卵少啦，有啲人會宮寒啦。冇錯，即係我唔係我啲人落得多冇得生㗎，係唔係？嗰啲可以醫㗎嘛，可以醫好㗎嘛。如果醫好就唔使有增值中心啦，姐姐。好先啦。即係人係有錢係醫個腦啦，你。時間啊，我認為要珍惜個時間咯，就係。你收埋個聲咧。你咁樣啦，嗱，因為咧，你第一你刮得多啦，子宮內膜薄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倒數第一米？係啊，要爭取啲時間啊。第二咧，你月經正唔正常啊？你老婆啊，德華。呢個話其實咧，佢都唔係好想俾我知嘅。啱先話咯，主要佢唔神佢心唔神佢意啊，我連摸都唔好得摸嘅。咁你仲死？你講嘢嘅？阿劉德華，好啦，你做個總結啦，劉德華，你直接喺佢面前表個態啦，直接表態話俾佢知係拜拜㗎啦。同而家咁多我哋直播間咁多朋友都俾咗咁多意見，喂，你都仲係一意孤行，都淨係話要你個妹，仲話要我哋兩公婆，唔要我哋個小家。如果你真係一直堅持咁嘅，咁嚟就嚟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其實咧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嗱，我同你講兩句啊。其實你一直上嚟用咁嘅語言，你頭先你用遠計都可以救得到呢個分，但係你唔得㗎，你救你唔到啦，冇辦法幫你唔到啦。你呢度分字係唔得啊！你咁樣語氣令到人好壓抑㗎，你知唔知啊？由到尾啲語言咁樣嘅，我哋聽眾我哋嗰班陪審團都聽唔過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唔係啊，其實你有幾多錢積蓄嘅啫？如果走嘅話咧，就走得早啲啦，趁而家後生啊。德華你幾歲啊？我根本都唔明嘅，我對我老公咁好。聽大家唔係啊，德華冇得走㗎嘛，屌你老母執你啲鑊走啊！你唔得走我度住啦。德華你個屎忽鬼，你幾多歲啊？我啊43啦。43歲啊？43。所以話喂，蛋都冇直生晒，仲頭喺度做咩？43蛋都冇直生生。急㗎。你有真係爭取時間啊！真係悲哀啊！真係悲哀啊！阿劉德華，我睇真你都悲哀啊！你執包袱啦，我知大把地方，你唔得走我嗰度住啊！話入罪佢屋企啊！其實真係43歲啦，你38歲。我係清陣時咧，我都俾佢揸晒啲錢。衫我都俾咗準備好嘅啲衫，送班前我都準備好啲衫俾佢嘅。你哋依家唔好就同佢講。你咁樣啦，阿姐姐，嗱，阿劉德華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老婆肯試管，肯同你一齊過日子嘅，肯啲錢你揸嘅，你就你過。而家就係咁樣。如果佢唔肯嘅，仲係咁抵死嘅，樣樣為佢父母，即係為佢父咧就正常嘅，為佢啲細佬妹一齊嘅，即係為佢啲細佬妹嘅，你就唔好過啦。劉德華43歲，寧願委屈自己啦，食嗰啲快啦，同埋啲餐啦。如果你真係一個好仔嚟嘅，你開個視頻，我叫人嚟加你。我又唔知，而家咧大家都咁講。其實我又唔知係咪話大家都諗我以後冇老婆？點會冇啊？劉德華喺邊度冇西啊？唉，唔好意思。而家少2蚊都難嘅。好，我同你講，你坐個家庭，你係冇地位嘅，你如果你養隻狗啊，你係排第3啊。我咪連隻狗都唔養。你係同阿妹，佢即係佢阿妹係排第2位，你係排第3位。冇用噶，唔係啊！仲有個細佬，仲有個老豆啊！你知唔知？就算我老婆，第4位啦。姐姐，你冇，你係唔係39歲咯？睇啱我老公43歲。我睇你個屎忽。人哋小賢姐姐睇你隻西噶，屌你！唔好粗口啊！唔好粗口風噶。其實咧唔係嘅，佢都係開玩笑嘅啫。邊個睇啱你老公啊？但不過咧講真嘅，你老公肯定好多人中意嘅。如果你唔珍惜嘅話，因為你自己知道你自己家庭係點樣嘅，冇一個男人願意咁樣付出，知唔知？趁走啊！我知，我對佢啲嗱，你趁早你改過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只能夠趁地淋啊！係啊，我真係我真係等唔起啦。等咩？生啦，你小姐啊！呢個老公改咩？唔會改嘅佢。你老婆嗰種咁嘅情況好難。呢啲性格點會改㗎？唔會啊，改唔到啊，改唔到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嗱，呢個姐姐仔啲性格冇得改㗎，改唔到㗎，你已經。邊個姐姐？係，你覺得佢會唔會改啊？改唔到食屎，狗都改唔到食屎啊！唔得啊，改唔到啊，太強勢啦，太睇小人啦！你根本你都冇當你老公係一隻老公，係咪先？連隻哮天犬你都比唔上，排第3嘅隻狗第2，你老公我睇下先。佢仲話佢個碗嗰個下邊俾人捅啦，同埋叫個老公去捅翻人，咁嘅説話講得出嘅喎。個死人佬唔知有冇智商嘅，即係我個老公去死嘅啫，即係。咁你話係咩？當個男人係老公啊？呢啲嘢都叫我出頭嘅真係。咁你話係咪啊？有冇當過你係老公啊？劉德華快走啦！阿劉德華，做到我實在要呢個人啊！你哋係咪？阿春華走啦，春華。教人直播間嘅人嘅，教人知恩圖報啦。如果唔係我啊，佢邊有今日嗱，你又講話德華，你要知道佢叫德華，唔係叫春華啊！阿生元輝滿足啊！佢老公俾8000你都唔裝。心啲話叫春華啊嘛，咁咪啱啱拍佢唔計㗎啦嘛。華，你唔好咁叫佢啦，佢已經夠窩囊㗎啦。一個男人43歲啦，生元輝你幾歲啊？我唔話俾你知，我20歲。你都已經乳酸滿堂啦，但係佢而家春都冇隻啊！我20歲，隻公歲喎。
佢大家都係廿零歲係咪先？而家點解睇得起呢個劉德華㗎佢？佢如果睇得起佢老公，點解佢落3次仔啦？定雞去？劉德華，即係唔好話叫啦，唔好話叫你咁話啦。我同你講啊，作為一個男人，活得冇尊嚴嘅男人，你覺得有意思做人咩？喂，咁樣劉德華，劉德華，即係活得冇尊嚴啊！做男人，我哋啲男人，我有意思就批評你。我2年啦，我做10條萬，我都就揾個2分就俾10條萬，佢就係叫我一制啦，我有咩理由揾個咁嘅嘢啊？係咪咁講啊？你聽生余輝啦，今次，因為咧你冇匿名連咪，你連上嚟可唔可以睇睇你個樣？其實幫佢好多㗎，你哋冇得亂講。係咪啊？而家好多生咁個女人有啲做乜嘢啊？好用你老婆嘅而家。德華你到底點㗎？傻嘅，要我冇匿名上嚟。你想做一個而家頭先眼濕濕，嘅人係嘛？我都唔好意思露面啊！你露唔露啫？你露面啦，你冇匿名啦，你連上嚟，我想睇睇你個樣。俾小人哋睇下。冇心理準備啊！生到咁衰，依家咁衰你要。哎呀，你咁硬嘅人，我話你知咯，佢好學歷嘅，我同你嚟咗先啦，啲人咁嘅，都係點講？而家直播間咁多哥哥姐姐同你講，你都唔信喎，都話離婚咁口，你都淨係堅持你自己個意思，堅持你嘅意見，你嘅諗法，你自己個意思，堅持你嘅意見，你嘅諗法，都唔諗下我哋，唔諗下我嘅。你又話㗎，你個老公係小學畢業啦，你個妹大學畢業又如何？咪又做人哋阿姨？人哋小學畢業又如何？咪又賺8千1個月，自己養自己。德華咁樣啦，德華拜拜啦，晒咗啦，拉我啦，德華。得啦，反正嚟到你啦，反正呢種人拉我都唔想目嘅。哎呀，我都點樣啊？嗱，姐姐你諗諗喎，你需唔需要改？真係喎。但係你要俾啲錢翻我喎，10幾蚊喎。咩10幾蚊？我咁多年冇歸爆咗㗎。咩意思啊？佢話咩10幾蚊啊？我想講幾個嘢。啊，你講啊。我想問嗰個劉德華，你揀個老婆你要嚟做乜嘢啊？劉德華就係覺得自己窮咯。窮我要揀個女人做乜嘢？唔係以自己小家為主，以佢嘅大家為主嘅，要女人要嚟做乜嘢啊？打9針都要結同意用。就係咯，呢個女人要做咩嘢？劉德華個性格咧，好似好真係怪怪地嘅劉德華。好難你好難咯，俾你好難意識啊！我就輕眼多段，你哋係咪睇得行路我都唔抬得起。因我妹啊，而家講叫我，因為你好好啊，俾人咩咁？冇晒面㗎啦，都成咗暗親華啦。你啱我嗰啲睇得俾人捅下鬼要啊！你冇咁暗親華，所以話我真係點做人？老婆咁嚟嘅。咁你自己講啊嘛，你啱會做人哋小二，俾人捅到痛啊嘛，要叫你老公去幫手啊嘛。佢有自己嘅生活習慣㗎嘛。咁你咪叫你啱會家隻閪俾你老公捅下啦。你有素質啲，火都嚟埋啊咁樣。咁咯，得出嚟嘅今日嗰啲人。應該咁慘落幫下佢，因為心老婆啊，做都唔當自己老公係嘅壓。你咁樣啦，劉德華，段姐姐，你揾翻個下一個朱麗倩得唔得？你唔好揾阿素琴啦。素琴唔係你嘅過客，如果佢唔改嘅話，阿素琴你願唔願意改？冇得改嘅，存錢嚟翻，佢唔得改嘅。咁硬嘅，一直我要抬頭了，我再唔抬頭我60歲就幫我走都要抬頭啦，依家抬頭。點啊？今日亂七八糟佢講嘢嘅時候，點啊？阿德華，你願唔願意？你願意嘅就繼續，唔願意嘅我就送首歌俾佢，你自己諗。佢唔改我度。劉德華冇意嘅，佢改唔到嘅。嗰啲人劉德華仲喺度俾機會佢，我都服咗佢。俾機會咁嘅人啊！唔使俾機會啊！食多啦，你一定要夜冇咁都冇熟得嘅。劉德華走啦，咁個女人唔要啊！冇用嘅劉德華。你係咪想要佢咯？你叫佢走。你話要佢去我想直播間，你話咧，你睇你哋都發姣嘅你哋。劉德華，因為你係好大件咋，自己老公唔顧你嘅阿妹叫你叫發姣，咩叫發姣啊？你自己發姣發。好似你呢啲人咁，真係覺得你叫阿琴真係冇錯，琴咪一琴。咁你做咩我喺度面啫？係啦，冇錯。嗱咁啦，德華你唔好再等啦，你啲頓身嚟嘅德華。離婚啦，咁個老婆要你做乜嘢？唔得啊，德華你咁樣講，真係嘅。我係咩？我唔理你哦。佢中意生女啊，生咗細路仔，喊到咁死鬼哦，咁個老婆要嚟把鬼咩？你自己諗啊，德華，我都無言啊。好，我你始終都死到你老婆手上噶啦，死硬噶啦。你唔好再，你唔好話如果再唔改啦，到底要改唔改啊？阿二玲都已經走埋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改唔到嘅。我講咗你，要放我都㗎，你改，咁我就離婚啦。我唔同你傾咁多，你真係你完全唔顧我哋嘅，你一直咁改啊！我要改咩？我要改咩啫？算啦，唔好講啦。如果佢咁樣嘅，再盞嘈成晚，阻兜住我賣廣告。你知你改咩？你得老婆要嚟把鬼咩？走咗啦，改咩？改價咯。你改價啦。佢都係咁硬頸嘅。多謝安情生。德華，阿德華，你係咪仲俾機會㗎？唉，我都冇。主要佢都係顧家。你仲猶豫緊喺度啊？有個屎水，我知咩？我同你講啊，德華，我同你講啦。你呢個老婆就算啦，就算俾你重逢翻啦，你都冇好結局㗎。下一 part 遲咧都會有，即係過得多同遲咧都會有。佢都唔要咧，冇得救嘅。俾佢食屎啦佢！就憑我呢個條件，我而家雖然話我冇積蓄，我有幾千蚊一個月，我完全我都可以存個錢揾嗰個。如果你就係堅持係咁嘅話，多謝你啊，冇用嘅真係啊。你二玲，你二玲，冇用嘅真係冇用嘅。二玲同翻嚟，你等我1分鐘，你哋自己傾住。
而家你攞到你咁講啊，喂，淑蘭，如果你係咁堅持嘅，我存錢，我哋都講到冇計㗎啦。你過你嘅，我過我嘅。俾我講一下。我就唔信冇你，我過唔到。德華，俾我講一下，我幫你哋解決問題。首先咧，你老婆驚冇地方住，我出去，我隨便，呢個都唔係難事嘅。聽我講一下好唔好？你自己諗下。可唔可以聽我講一下？呢個問題。首先咧，你老婆係想幫你姨仔買部車，然之後咧咁人哋嘅大婆咪捅到你姨仔流晒血，得叫人哋賠錢買啊！或者叫你姨仔走去一多幾個麻甩佬咧。二拎講嘢幾搞笑。咁係得，你車都買唔起。你咁講嘢嘅，你嗰啲人講嘢咁核突嘅咁。喂，咁人哋捅到你妹流晒血㗎，有冇叫人哋賠錢啊？講緊佢哋走咗嘅。解決咗問題咯，佢依家係幫你解決緊。咁有冇叫佢賠錢？走法律程序。你就知道老婆。佢硬頸唔聽得人講嘅，我都落咗。即係想揾我老公啫，你哋啱成晚可唔可以停一停？冇人性嘅人，你講又唔聽講又唔受講嘅。阿劉德華，你停一停先。嗱，妹妹，你係唔想離婚嘅，我知道你。唔想嘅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阿妹妹又唔想離婚，阿劉德華咧都唔顧自己。我幫緊你哋兩個。唔知佢嘅嗰個樓38歲，聽唔到我哋講嘢。3歲都好似都聽唔到我哋講嘢。我而家聽唔入耳嘅，唔係聽唔入耳。嗱，妹妹，我同你講，你唔想離婚可以講。嗱，你可以唔想離婚，我講俾你聽。而家你可唔可以改？你老公8000蚊你唔好要，你唔幫你妹買嗰台車，你過翻你兩小口嘅生活，唔能夠你個妹同你細佬，任得你自己啦，已經兩個大咗啦，你又顧翻你頭小家得唔得？8000蚊嗰個你老公工資你唔好收，俾翻你老公自己嗰啲，你自己同你老公兩個過，你個妹你唔好問啦。如果你阿妹，如果你要你老公買台車俾你個妹嘅，唔該你叫你老公督到你阿妹有次流一次血，得唔得？我咁樣講，唔係啊，叫你老公督你媽啫，你咁講嘢。你有手真係，大家靜一靜，我舉手。你等下二拎小姐嚟講講。第二次我俾人卡落去。其實啱先啦，再次連上嚟係因為咧，首先佢當初氹佢老公靚仔，跟住尾啊，後尾又話佢老公樣衰到咧雙標啊。佢講就係樣衰啊嘛，佢以前係靚仔，依家係樣衰嘅喎。唔係啊，你先俾我講多句冇。嗰個德華老婆，你咪好頭仔，咁人哋而家搞到你妹下面流血，有冇賠醫藥費啊？講真嘅，真係可以追翻醫藥費翻嚟喎。係督嗰個窿啲錢啦，可唔可以買到部車啦？冇坑你老公啦。不如咁樣啦，因為我第二次彈槍啦，屌！今日嗰啲故事咧咁鳩核突嘅。呢個阿德華，你制唔制？你願唔願意？你即係阿德華個老婆，你願唔願意改？你願意改嘅就叫阿德華俾次機會你。但係咧，阿德華呢啲錢咧，你自己捉住。係啊，主要佢願改嘅。妹妹，我同你講，你老阿德華嗰8000蚊你唔好收，等翻德華自己俾佢用，跟住你就唔好顧你個妹同埋你細佬啦。係冇錯，佢哋都成年咯。你可以顧你老豆。係啊，幾廿歲人都為自己嘅。我細佬今年先18歲喎。如果再唔改變嘅，我存錢我揾嗰個嚟到嚟。有邊個人淨係咁嘅，我一世都唔起頭。我點解俾翻俾佢？同佢老婆講嘅一句話，做人要知恩圖報。做爸爸。德華冇用嘅啦，德華，你講。唔係德華，咁你結咗婚咁耐，有冇孝敬過你阿爸阿媽？做人要知恩圖報喎，你連你父母都唔孝敬，攞晒啲銀紙俾你老婆貼佢外家，有病啊真係！你5隻啊德華，你邊個冇俾佢老豆啫？攞翻去噶喎，年年都有。攞幾多啊？攞幾多？德華，我已經挽救你嘅婚姻啦，我已經同你老婆講，叫你老婆改。多謝呢個朋友得眼鏡啊！8000蚊由你自己去負責，佢唔好管佢個妹同個細佬，佢話唔得。你老婆係唔得啦，冇得改噶啦。咁你自己認為啦，你個婚姻。佢話咗嘅喎，生係我嘅人，死係我嘅鬼喎。咁你有冇俾禮金人哋啊，妹妹？人哋入住你屋企有冇俾禮金人哋啊？你唔係嫁喎，你係娶老公喎。我想講啊，娶個老公翻嚟應該要俾家用個老公。要俾家用啊佢。係啊，佢應該喺我屋企度用我嘅，佢而家年年都攞啲嘢翻去佢爸媽，仲唔夠咩？咩社會咩年代啊？咪黐線㗎！嚟，等下風鳩實咗我啊！咩小姐，我講幾個嘢。你講。咁唔想講啊，心口攰啊，我要老德華太太，我想問下咧。我哋離婚啦。每次俾錢你啊，全部錢交俾你，邊係食你嘅住你嘅？你一個月先3000蚊，人哋一個月8000幾蚊，死食你嘅。冇用㗎，德華，你連上嚟。用我㗎，唔算啊。唔係人哋啲錢咪交咗俾你啊？家用咪佢。嗰係我老公，邊個老公嘅錢咪俾老婆嘅？咁咪啦，邊係食你嘅？你老公嘅錢俾你咩？你老公錢咪俾你咩？冇用啊，冇用，你講。嗱，姐姐我話俾你聽，老公俾錢老婆係天公地道，點解？因為老公娶個老婆翻嚟嘅。但係你唔係，你係娶老公翻嚟，所以你娶咗個就要俾錢入邊家用咧。今日有啲亂啊！今日直播間有啲亂啊！俾錢俾我嘅喎。嚟，今日嘅直播間有啲亂啊！今日嘅直播間有連警告咗2次啊！我放你落去啊，姐姐，因為你老公走咗。我當時嘅工資係3千幾。冇啊，冇機會啦，姐姐。但係你諗嘢啊，唔係好少嘅。姐姐，好，德華姐姐你講。你娶咗 Sam 哥咧 ，Sam 哥有錢啊！德華老婆可以放你落去，因為阿德華係俾咗好多次機會你嘅，但係你一直咧執敗不悔啊，死性不改啊！你個自己改唔到啫，改唔到。好，算啦，唔同你哋講咧。咁你落去咧？你落去啊！